電話嚟咯，電話嚟咯。Good call， good call， good call， 肥仔 good call。好係啊！要解唔好講繼，唔好講可以繼續呢啲説話。其實呢個係一啲坊間一個説話嘅唔講啊。同埋你要睇佢下盤啊，佢隻腳係左腳縮唔切啊，下盤係 blocking 嚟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幫你補嘛，但係你話繼續嘅時候，佢就令佢好尷尬，所以唔好講繼續。佢失曬位啦嗰下，以後咧咁樣防守。下盤係下盤係難啲嘅，睇上盤，你睇到上盤，下盤睇上盤，唔緊要。深色底線。同埋呢個位置咧，唔好太直嘅，都係好少都要。肥仔報得好啊，肥仔。2號3下，3下。3下。
哇，勁啊！爭啲。4分半。4分半。呢一節未攞過分啊，6分鐘啊。好。好吧。講多幾個。佢聽到我講嘢啦，佢一定。佢聽到我講嘢。聽到啦，聽到。講多啲，講多啲。幾快回應。喂 ，hello。唔係你縮唔切啦，你一定縮唔切啦，有下你可以挑戰。好，挑戰咯。暫停。